每一盒裏面我哋會有部主機啦，有一條電線、變壓器、水瓶、兩條鼻管、個濾芯、說明書以及我哋嘅售後服務卡。首先介紹一下我哋嘅主機，呢個位置咧就係電源嘅開關，呢一個位置咧可以睇到我哋嘅氫氣嘅生產啦。嚟到呢個大圓形就係我哋加水嘅位置，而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出氫氣嘅位置，而中間呢一個就係我哋排出氧氣嘅位置。後邊咧有兩個接口嘅，呢邊咧就係駁電源，而隔籬呢邊咧就係駁我哋咧嘅輕水攪拌杯嘅。我哋機器嘅上方咧有一個提示嘅，我哋呢部機咧只可以加純水啦。另外我哋用之前咧搣咗呢個貼紙，每次用之前咧 make sure 呢一個排氧嘅孔咧係要突出嚟嘅，即係好似咁樣。我哋可以將溫馨提示嘅呢部咧可以貼喺旁邊，咁啊方便我哋每一次都可以睇翻啦。我哋就準備加水啦，咁我哋先將加水嘅位置逆時針方向向呢邊擰，跟住開，裏邊咧會見到一條紅色線嘅，到時加水裏面最高嘅位置啦。喺香港方面咧，其實純粹咧就係講緊我哋嘅蒸餾水啦。首先就加水到去最滿嘅位置，再加上我哋嘅將個濾芯擺埋落去，順時針方向擰翻去呢一邊，咁就確保佢 lock 咗，同埋確保個排氧孔係開咗嘅。加完水之後，我哋就連接翻我哋嘅電源，睇到部機會有個藍燈閃咗。咁而家呢個時候，部機咧係做緊一個自我檢測嘅動作，我哋就唔需要撳任何嘅掣，等佢自我檢測到個藍燈熄咗為止。